嘿，大家好，我是雷森啊，今天出来钓鱼，这玩活动的啊，该流程底钓啊，到点了，要开钓了 ，OK。好啦。有好大，唉，都係食少少先嚟打噶嘛，邊度即刻打嘅？可以食翻。食麵包喎，同我講，我心情食麵包喎，同我講，哇，食又翻，喲，sai santai kelapa manis，啊，所以，嚟咯，大條，啜嘅啫。放口嘅，屌！呢個大，哎呦，好啦，哎呦，嚟我應該都係龍尖啊，龍尖啊，龍尖豆啊我，呢條大條啲。Ada ikan. 哎呦，manis啊 Ada ikan. manis， 我以為打唔到 macam 都唔喐。都唔喐啊！哦，完全都唔喐。哎呀，剁椒，喐又話啫，唔喐喎。我會叫多嘅，叫多啲細嘅，其實類似呢個。撳完又撳，撳完又撳。注意啊，停！我驚勾到你啊！你落呢邊，俾我線斜啊！嚟咯！哎呦，仲笨咩嘢？龍尖，好嘅龍尖啊，咁樣好力，睇住衰雞咁。龍尖剪邊度啊？哇，大龍尖咁大條喎，認嗰啲，認你9條雞啊！哎呦，大龍躉，龍躉左右兩邊剪咯，兩邊剪啦。 very good 啊，龍躉。下嘅細條，係啦，哎呦，龍尖，係咯。有冇發生我接觸喺個谷度咁多咁粗，喺咁大。我等咗佢好耐喎，就俾佢咬，繼續走，就落翻嚟俾佢咬。你覺得好似佢唔識行到個標？哇！呢條靚啊！哇！呢個白尾斑好啦，嚟夠肥啊！哇！佢我摸得白尾斑，所以呢馬靚。哦呦，靚啊！龍尖燉啊，白熟，哇！黐白熟，我覺得係白熟啊！死人喺度燉啲邊度黐白熟？燉咗。我都講白熟啦，就咪就所備咗，好似番牛，係啊，分口嘅。
呢個係西喎，我自己食翻。哦呦，大條，表弟，大條，我從食個300啊，300打唔到，就俾大用咗個大條，食翻嚟啊！呢條食翻啦，翻啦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大哟，大隻大尾巴，大全部中，條，全部都中喲，哎呦，哎呦，終於，後面那個牙花老擔子，哎呦，到啦，標仔到啦，哦喲，清班，快拆，睇住先，你快拆咦，快，冇手震。哇，冇甩啦，甩咗標仔就攞嚟擋，攞兩條嚟擋數噶咯。食翻。哦，清班，哎呦，very good 啊！再拉尾頂啦，仲頂呢度咩？哎呦，仲撳喎！哎呦，仲撳落去喎，呢個仲有力喎。我條路俾咯。哎呦，船緊尾咯。嚟到，你撩！哎呦，大條紅魚喎！哇，有過年魚啊人！哎呦，呢啲都係過年幾撚好意頭啊！紅魚啊！係啦，呢度衝啊，頭兩下衝啊！哎呦，火點嘅大條都好靚啊！哎呦，good size！哎呀，good size 的好點，哎，呢條，好的。哎呦，bottom beef，得趁支。哎呦，夠力，能佔有紅魚花店，真是比賽。哎呦，crazy，比較大尾斑，哎呀，好good啦！